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咧就爆盒啦，咁就爆究極05啦，唔係究極06，咁就究極05咧就想爆啦，就係補晒，係啦，咁就未開過嘅，有膠紙喺度，咁就我去拎膠紙。拎咗啦，開唔咗點整？篤入去啊！篤啊！得啦，唔嚟啦。咁而家開封啦，裏面就咁嘅，篤穿咗個窿啊！篤穿咗個窿，好慘，哎呀，係啦，唔記得咗俾大家睇下後面，係啦，後面就咁嘅，係啦咁嘅。咁就數下呢度有部食包先啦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係嘅，10包啱啱好。咁右邊就打橫線數啦。擺翻個盒。啦，打包未開過，咁就會分 part 1同 part 2啦。睇交鋒，唔中啦，唔使講。咁都中，夠極啦，唔使。中咗呢隻 M 啊，係啦，第2包未開過。咁而家開封，好痛啊！隻手開到，實又中閃啦，又6個，唔使講實中閃，又中 M 啦 ，R 喎，講錯，係啦 R，第3包，唔難開㗎，唔使講啦，有種夠極，有6個喎，好似夠極，仲拗嘅點解？OK 啦。第4包，係啦，咁呢啲實未開過啦，唔使俾你睇，唔知得唔得？好難開。6個喎，你中閃有，就中咗一隻鴨，係啦，第5包，
然之後呢盒有部白卡，大家未開過，你打開。哦，有部磨砂，但有夠極。中咗呢張 U 啦。哇，好多垃圾。大綠包。快速開。有料到喎！哦，好啊，中一時啦，唔使講。中咗一時。但係天騎士，真係中一時。係啦，中咗一時。真係。仲飲一杯水，得唔得？第6包就中一時，依家第7包啦。未開封啩？買個盒擺好啲咯。擺晒呢啲嘢咁樣擺。哇！又中夠極。哦，中咗呢張 U 啦。第幾多包啊？第7包，唔係喎，第8。係啦，又未開過。新開10未開過啦，唔使睇到字。個窿咧，揾到啦。又中少啦。調查員呢張係，未見過。中咗呢張夠極，係啦，仲有呢張 U 啦。未試過白卡喎，第9包，咁快大爆嘅。暴力開封。又中一時。調查員。哦，中咗究竟係蟲魔王。係啦，又中一時。第10包。係啦，第10包。未開封過。係啦，第間封。咁多間㗎，哇！唔中啦，應該係咯，夠極。又中夠極，要係啦。咁就依家開完10包啦，都重複啦。擺晒啲夠極同埋時先。係啦，咁就今 part 咧就中咗2隻時，究竟係蟲魔王同埋帝天騎士啦，係啦，同埋呢啲時，唔係呢啲夠極，同埋閃，係啦，咁今 part 就完啦。咁就如果中意呢段片呢，就喺下面撳個 like 啦。想追蹤我嘅片呢，就喺右上角嗰邊撳個訂閱啦。記住收睇下一 part 啦，拜拜。